一早起身包個餃子、韭菜、瘦肉餡，再加啲紅蘿蔔。由於個砧板仲未到，所以都係要用個托盤頂住檔先，然後再加啲韭菜。啲蘿蔔粒切好啦，然後就倒埋落去肉碎度，成兜肉碎，應該可以包好多。切碎嚟包。好，韭菜切完啦，然後就倒埋落去啲瘦肉度，撈埋一齊。我而家就撈勻佢。哇！太大兜啦，先撈勻佢。而家放調味料，放啲蠔油，肉仲多過韭菜啊！先撈佢先，加啲豉油。差唔多啦，應該再加啲芝麻油，餃子皮咧，佢係按一包醬有50片，一包又有30片，一包嘅話就50片，應該用晒啲皮都可以包晒啲餡。如果有嘅話，可以整成包。包餃子冇買嗰啲餃子盤啊，只能用呢個裝肉嘅盤放住先，放餡，然後個皮咧飲少少水。講真啦，包餃子都係唔識包，包唔嚟，折埋就得㗎啦。咁樣折埋一隻，自己泡好多餡。我之前喺超市嗰度試過買嗰啲速凍餃子，好燒肉，就係皮多。呢隻餃子皮都可以啊。啲皮都比較薄，唔會話好厚嗰隻。呢隻好肉㗎，一邊包一邊煮嚟食餃子麵，鮮肉實隻，試下水。新鮮滾熱辣嘅餃子麵，一邊包一邊煮，啖啖肉啊！啲味啱啱好，夠味啦。自己動手放啲都食，出邊唔係冇咁多料。用咗同款嘅糊，喺度買嘅，搞活動啊，都好多人。而家order開業，我而家都有搞得㗎。週末太熱啦，邊度都唔想去。